今日喺粉嶺站起步，塘坑上去龍山，流水響水塘，落去布格仔。粉嶺康樂公園。塘坑村小巴站。入邊就係塘坑配水庫，沿住鐵絲網路上去龍山。呢度有少少斜，右手邊呢個就係晴山，我哋上去個電塔嗰度神山，大隊已經去到神山嘅山腰啦。啊，呢度有條分岔路啦，左手邊就係上去晴山，今日我哋唔會經晴山。轉右上去神山，對面就係深圳。下邊就係粉嶺，我哋依家上到嚟
神山嘅半山腰呢個電塔嗰度，繼續上去神山293米，再上200幾米，下面就係皇后山，跟住過嚟呢邊，後邊嘅深圳粉嶺，上到嚟神山293米，呢度都幾開揚，又望到下低粉嶺啊、深圳一帶。呢條環迴公路就係去呢個香園圍嘅公路，後邊就係康樂園。離開神山，依家要落去下低嗰個谷位，再上去對面嗰個山。到龍山啊，361米。到啦，龍山。仲有嗰邊嗰個山啊！點解咁少人？呢度有紮芒草啊，都幾靚下。好啦，依家離開龍山，過去對面，嚟到大嶺山369米。依家離開大嶺山，過去麒麟頭。嚟到麒麟頭341米。呢度有個建築物喎，咩嚟嘅咧？唔知咩嚟喎，呢度真係。好啦，離開麒麟頭，落去流水響水塘。哇！落山呢段路都有啲斜啫，上就可以，落咧就都好斜。繼續落去流水響水塘。由麒麟頭落去流水響水塘呢段路，哇，都好斜啊！啲級又大級，都要小心啲落去先得。就快到流水響水塘啦！過埋呢棵冧樹就落到水塘啦。喺麒麟頭落嚟，落嚟呢條路咧就好斜嘅，又大級，哇都幾難落嘅。好啦，依家落到呢度啦。左手邊就睇落雨松，但依家都冇咯，應該都冇得睇啦。好啦，我哋轉右啦，出返去流水響水塘。
流水響水塘，落雨蟲，枯晒啦，依家都。離開流水響水塘，依家出去小巴站。嚟到呢度，大隊就係去布格仔，左轉入去，我就唔去啦，喺呢度搭小巴收工。